家好啊！今日又嚟同大家玩一陣全民槍戰，但係點解好似咁耐都未撈到入機咁樣嘅？唔好意思啊，要大家等咁耐。好，今日嘅主題呢係咩好呢？好啦，繼續係一聲槍主題啦。開間房先，而家即刻事不宜遲。OK， 熄咗呢個。我哋下去5秒之內有人，如果唔係就唔玩。好，開始。哇！你唔使咁快走啊，師兄。係啦。準備唔該。我呢個出呢喎，踢唔踢佢啊？大聲都唔冇禮貌，同佢玩一陣先。唔好意思咁多位，我出呢先，同佢玩兩鋪先走好冇？睇下使唔使較細聲啲先啲槍聲，較下啦。好 ，OK。哇！大鑊，俾人偷襲。睇嚟而家唔係出呢，我哋開槍轉開點。我講啦，呢個故事教訓大家，千祈唔可以睇小任何嘅人。OK。再嚟今鋪認真啲。啱啱死咗大字型，好難睇。好，見到佢啦！哇！呢條友彈身手。今次我哋估佢大家呢邊出現，睇下會點先。聽到啲聲好似呢邊。不過我而家冇戴耳機啦，所以我而家聽唔到佢左定右啦。戴咗嘅話就應該好分啲。好，大家記得見到佢就將個頭出嚟啦。仲有10、2、8，射埋去。嗱，左輪就係咁計，你睇下係彈。得個6發，子彈又少，正要先換彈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喺呢邊啊。喂，可唔可以固定一個地方行過嚟咧？唔使次次揾你啊嘛。我就企喺路中心，一次過睇晒兩邊，一嚟就射。算啦，我去揾你，好煩啊。退出埋，仲好，我哋今次揾個勁啲嘅打下先。真係高手啊！呢個隱約好似見到50幾呢啊。睇先，好緊張。哇！惡名咩啊？睇唔切，大家射咗佢落嚟先。而家，哇咩嚟㗎？有個追擊。40%到血，出去哇！雷騎啊！喂！串死我！咁搶啊！走！真係啊！你個古惑仔啊！哇！掉波落，唔準備打佢哋咗。即係俾啲
嗱，而家大家已經知道我哋喺對面啊，睇邊個快嘅啫，出到去。一槍開到咧，中掉！哇！呢個直情，哇！呢條狗到咧，哇！匿埋伏擊！我搶成一中，喂！最後尾嗰發彈射開佢落嚟，唉，感謝主，好彩啫。嗱，唔使傾噶啦，我今鋪又因為條粉腸咧，又係成日都我啲嚟噶啦。等啊嘛，54咧，你食乜嘢啊？成日識呢啲嘅啫。要審皮，等我用一聲槍搞掂你。當冇聽過。哇！真係狗到你啊！你自己掉飽佢啊！我等你掉完我先過去。因為呢條粉腸啊，真係啊！OK，我主把最優秀嘅槍支。MP5。差啲俾佢射低。所以我哋會有呢個絕對過熱嘅彈夾先夠。又掉好喎！哇！大鑊冇彈啦我哋。